呢啲零碎書係之前有個爺爺俾你㗎，應該好多人都有買。好多人係啊，BB 嗰陣好細個 BB 嗰陣，媽咪就有俾呢啲視覺卡你睇咯。係啊，跟住但係呢啲其實都要1歲開始先至同你講，但係唔係0歲咯。然後呢啲其實而家2歲先至開始啱用，係咪？你揾唔揾到佢粟米喺邊啊？粟米 BB 係啊，個粟米有邊個揞緊個粟米啊？係喎，你終於可以睇到咯呢幾本書。粟米喎。係啊，鉸剪，邊個燕子個尾巴好似鉸剪？燕子嚟㗎，應該係燕子嚟。呢個邊個係老虎戴咗佢副眼鏡啊？係喎，有戴眼鏡喎，藍色嘅眼鏡。係啊，我終於睇到啲書啦，0歲擺到0歲擺到而家。蝴蝶啊，係喎，蝴蝶喺呢度喎。松鼠咧，你睇下，松鼠匿埋咗喺邊個度啊？有個松鼠嘅尾巴。松鼠係喎，喺呢一度啊。尾巴。係啊，尾巴。尾巴。係尾巴，呢個松鼠嘅尾巴。蛇咧，佢匿埋咗喺邊度？澳門啊！花樽，隻花樽係啊，有邊個花樽好似有條蛇嘅圖案啊？蛇嘅花紋啊？蛇啊！係啊，喺邊度啊？喺呢度啊！邊度喎？邊個花樽啊？邊個啊？呢度有咩？邊度喎？邊度有似咩？似蛇圖？我好似都有綠色，同埋都有呢個桃紅色。但係呢一度啊，呢個花紋係咪好似佢嘅花紋啊？係咪啊？呢啲書你之前係咪有睇過？都啊！點解你畫到咁嘅？係喎，長頸鹿。畫到咁啊！係啊，邊個畫㗎？邊個畫㗎？好痛啊！係啊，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你知唔知呢啲書點解爛咗嘅？真難咗啊！係啊，係俾魚蛋咬爛